鍾醫生啊，好多人咧都覺得即係感冒同埋流感好相似啊，有冇啲方法教下大家咧？其實可以點樣分別到佢哋咧？一般嚟講，我哋感冒同流感嗰個分別就係感冒就會比較輕啲嘅，咁嗰個併發症嘅機會亦都係少啲啦。咁流感就會重啲嘅。咁我哋都可以記住一個少少嘅口訣啦，叫做一燒二痛三疲倦咁樣樣。咁即係話流感嗰個症狀就通常係會發燒啦，會頭痛啦，同埋會覺得好攰咁樣樣嘅，係啦，其實流感我都中過咧，我覺得係好辛苦啊！嗰幾日，尤其是發燒啊、咳嗽啊嗰啲之外咧，因為大家最驚就係會引發一啲嚴重嘅併發症啊嘛。咁邊啲人士係容易有呢個風險，或者佢哋嘅風險比較高啲咧？一般就係免疫能力比較差嘅人或者比較低嘅啦，咁啊包括咗幼兒啦、長者啦，同埋一啲患有呢個免疫力低嘅疾病嘅人士嘅，係啦。有冇機會係會引致死亡嘅流感？都有機會㗎，佢流感嘅併發症包括咗肺炎啊，頭先曾醫生講過嘅心肌炎啊、腦炎，咁如果嚴重嘅甚至可以死亡嘅。